back to my channel。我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下到底點樣整我兩隻貓非常中意食嘅濕糧。首先，想同大家講個比較少啲人會遇到嘅事情，就係我隻貓係完全唔中意食罐頭啦、舐舐啦，同埋三文魚嘅。即係例如係街市啊或者醫院買翻嚟嘅清煎俾佢哋食嘅三文魚係唔食啦。咁點解會知道佢哋唔中意食罐頭呢？咁就話説佢哋啱初來乍到嘅時候呢，我就諗住佢哋仲細，不如攞啲濕片紋啦，例如乳鐵蛋白啊，同埋腸道益生菌啦，諗住對佢哋腸胃好咯。點知落完之後，佢哋完全唔食喎，原因係因為我加個罐頭，係完全一啖都唔食，住行埋咗咁樣。咪屎！咁頭我都唔知道嘅，咁我就以為係咪因為落咗濕片咪有味唔食啊？係咪少少味佢都聞到呢？咁就諗住試下唔落濕片咪就咁落罐頭俾佢食，食唔食？點知都係唔食，我就揾唔到原因啦。於是乎我又試下調翻轉，唔落罐頭落濕片紋，但係撈晒落去濕糧度嘅。我食過食到乾乾淨淨喎，跟住就知道咗原來唔係濕片紋問題，而係罐頭嘅問題。於是乎我就從此我就唔會再落罐頭俾佢哋啦。咁佢哋都食得好開心嘅。咁材料咧就好簡單嘅啫，淨係得雞胸肉、南瓜同埋蛋黃嘅啫。接下落嚟咧就會同大家分享下到底點樣整成個過程。好，去片。咁首先咧就將個南瓜整咗先啦，每一次咧淨係需要用半個南瓜就夠啦，所以咧一開頭就將個南瓜一開二啦。咁點解我斬得咁吃力呢？原因就係因為佢實在係好難切，對我嚟講，因為佢好實啦，好硬我覺得，所以我要係咁喺度劈佢啦。咁劈到飛開咗啦，咁冇計啦，咁就將另一半擺起啦，然之後再攞一支匙羹啦，然之後就將兩面啲核挖出嚟，咁刮晒啲核之後呢，就將佢再分成3嚿啦，睇下你當陣時南瓜嘅大細嘅。咁搞掂咗之後呢，就連同雞蛋一齊擺去蒸爐。咁雞蛋呢，記住每次係5隻嘅啫。打開個蒸爐，塞入去，然後再換埋啲蒸爐水。咁就同大家講下點解會落南瓜啦。咁除咗因為佢哋本身好中意食南瓜之外啦，咁另一個原因呢，就係因為本身南瓜都有好豐富嘅膳食纖維啦，佢哋可以幫助佢哋排便啦，又可以幫助佢哋爬毛球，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噶。而且佢仲可以提供豐富嘅維生素 A 啦，而且咧含有咧抗氧化嘅營養，可以幫佢哋增加飽足感啦，又可以協助佢哋咧去控制佢哋體重。好啦，啲水搞掂咗，塞入去之後就冚翻個爐，然之後開着部機。咁呢，撳返蒸爐嗰度啦，然之後呢就溫度就115度，25分鐘，咁就 OK 噶啦。咁剩低嗰半個南瓜呢，就用保鮮紙包起佢，擺雪櫃留返下次用就得啦。A few moments later， 咁喺等緊呢蒸爐嘅同時呢，我哋就另一邊呢就去烚呢一個雞胸肉啦。咁每次呢，就大概係你當係街寶咧嘅雞胸肉嘅1半啦，咁就可以整到大概2日至2日半嘅份量啦。然之後呢，我就會再倒呢過濾水落去嘅，跟住就開大火啦，一直煲啦，煲到呢水滾為止。
水滾咗之後呢，就可以呢將大火熄到去細火啦，然之後由得佢煲啦，較5分鐘。話咁快蒸爐呢邊都得啦，咁就開返個蓋之後，記得呢用隔熱手套去拎出嚟。不過呢，小心唔好淥親啊！咁因為嗰邊呢啱蒸氣熱啦，所以我就打喺度攤下先，就睇下呢邊。然之後我會攞呢一個鋰啦，去將嗰啲多餘嘅蛋白質呢就刮完之後擺走佢，倒咗去。然之後繼續由得佢煲到水滾為止。夠鐘啦！記得要熄返火，因為之後唔使再煮啦。之後再攞夾啦，夾起佢之後呢，就攞鉸剪去剪成一嚿嚿啦。咁其實都唔使太過細啦，太過碎啦，因為之後呢都會用手呢將佢哋搣成呢肉絲嘅。咁就俾佢哋有啲咬口感啦，因為佢哋啲牙都開始生出嚟啦。咁剪完啲肉絲之後啦，咁呢邊都涼涼地啦，咁就趁佢呢啲水分仲喺度嘅時候呢，就即刻攞匙羹啦，將佢挖出嚟啦。咁挖得乾淨啲啦，盡量如果唔係佢嘅份量呢，都會有所改變嘅。喺呢段時間呢，就同大家講下點解會落蛋黃啦。咁因為呢，落蛋黃可以呢幫貓貓呢去美毛護膚，亦都可以幫佢哋補充呢卵磷脂，哇好難讀，同埋呢多種嘅維他命啦，同埋可以幫佢哋排毛球。但係呢，需要留意嘅一點呢，就係有腎病啦或者過度肥胖嘅貓呢，都係不宜食用㗎。仲有一樣重要嘅嘢就係個蛋黃必須要全熟嘅，如果呢有少少唔熟呢，佢哋都有機會感染到沙門氏菌㗎。咁整完呢南瓜之後就到雞蛋。雞蛋呢，我攞啲水浸一浸佢之後呢，都稍微涼涼地啦，我就可以呢用手搣佢啦。咁如果你遇到好似我呢種情況，就係啲蛋殼黐住咗啦，咁就可以攞水沖一沖啦，沖完就走噶啦。咁記住啦，之後要搣開，必須蛋白同蛋黃分開，因為蛋白呢係會阻住呢貓咪去吸收維他命 D 嘅。咁蛋白呢點算呢？咁就冇辦法啦，唯有之後我哋呢啲做貓奴嘅自己食咗佢啦。例如煮麵嘅時候落去食埋佢中意嘅早餐攞嚟點沙律醬，其實都唔錯嘅。咁記住，淨係得蛋黃呢可以俾佢哋食啦，蛋白一定唔得嘅。咁頭先都提及過啦，濕糧我會再額外加啲水落去啦，咁我就會加翻頭先煲雞胸肉嘅水俾佢哋，咁呢起碼有啲雞胸肉嘅味，佢哋都唔會太過抗拒啦。咁同埋呢，加啲水落去，呢啲南瓜呢都會容易啲壓碎，蛋黃都係會變成類似結塔塔嘅漿啦，你當好似咩好呢？好似啲你整奶黃嗰陣時嗰啲類似啦。咁溝咗水之後就一直喺度壓到佢變溶溶地嗰陣時呢，咁就再加埋啲蛋黃落去呢，咁就可以形成到頭先講嘅好似奶黃咁樣結塔塔咁樣，係啦。咁整完嗰啲蛋黃同南瓜之後啦，就到雞胸肉，因為都凍咗啦，我就戴手套啦，然之後呢就再將佢哋
搣啊、撕啊。同埋呢，由於呢，佢哋呢有啲位啦，即係表面上係有一層類似膜咁嘅嘢，係比較堅硬，所以係要用啲力去搣嘅。跟住落嚟就將雞胸肉嘅絲倒落去個碗度啦，另一個大兜度。因為呢唔乾，倒得唔乾淨，所以戴翻手套啦，再將佢呢刮翻落去，用手刮翻落去。好乾淨咗之後呢，就到另一兜呢嘅熱塌塌嘅蛋黃南瓜醬。咁又係啦，其實係匙羹有啲難刮乾淨，所以就攞孤寒刮，佢好孤寒㗎啦，所以就可以刮得好乾淨咁樣。咁跟住呢，始終有啲位呢係刮唔到啦，所以我就再倒少少雞胸肉水落去，咁就令到佢真係容易啲啦，可以直接倒落去。之後就用手去攪勻佢。咁因為呢，掛面濕涼嘛，咁就會再喺當中呢再加水嘅。咁我就會再加啲雞胸肉水啦。咁就睇當時嘅情況去加啦。咁盡量唔好太水啦，又唔好太熱啦，就啱啱好咁樣。又唔係太熱，又唔會太水。咁整完之後呢，手套黐到成手都，所以我就會落孤寒刮啦，刮翻啲淨黐喺手嗰啲落嚟。同時呢，隔離有隻貓。阿豬仔喺度想跳落嚟啊佢，所以就摸下佢，等佢乖乖地。咁整完之後呢，手套就唔使要啦，之後就噔噔搞掂，都未完全搞掂嘅，又要攞玻璃兜啦，咁就好似一個 package 咁樣啦，逐個喺度 pack 咗大概2日至2日半左右啦。咁我今次整嘅份量就係5餐嘅份量呢，咁就大概2日半啦，就係朝頭早、夜晚嗰餐，咁就2餐1日。之後呢，就逐盒冚返個蓋。另外為咗令佢可以呢繼續喺濕糧裏面呢吸收多啲水分啦，我都會呢再每餐呢就特登呢再倒多少少水啦，咁我就會擺落呢一個盒裏面，咁就可以每餐都喺呢個盒裏面度攞少少雞胸肉水啦，再加落去，咁就可以多啲水分啦，等佢哋嘅濕糧。之後齊齊入雪櫃就得啦。
大家覺得難唔難整呢？覺得容易或者難都好，歡迎大家喺評論區度話俾我知。多謝大家今日收睇我嘅影片啦，亦都好多謝我個 friend 今日咧特登過嚟陪我拍片，咁就有少少幕後花絮俾大家睇下我個 friend 喺拍片期間做咗啲乜嘢。鍾意我條片嘅話，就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啊！